咩啊？你同啲人埋菜啲人好鬼馬喎。好鬼馬？你識得我㗎？我梗識啊，喺個抖音啊，個電咩號啊？我叫咩名啊？叫咩歐陽鋒啊，係嘛？哎呀！唔係啊嘛？好得意啊，真係啊！喺電話喺手機啊！哎呀死火！好鬼馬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同埋啲埋菜都知咩家係嘛？唔同佢哋講咧，跳舞啊，又拉住跳舞。係咯，咁你跳唔跳啊？同我一齊跳隻舞咯！我又唔係啊，我又唔係啊嘅。出嚟買餸啊！乜嚟到呢度啊？係咯。哇！乜咁好呢？有咩好啊？依家過到嚟佛山呢邊。喺邊度嚟㗎？陽江咯，鄉下仔啊！唔係城市仔，城市仔。呢個冇識講嘢，識傾偈嚇。你有冇俾我點關注啊？有冇關注我啊？真係有。咁就整翻嗰個利是俾你。啊！咁多謝喎。利是是好唔好啊？生生性性喎，阿婆。好。唔好周圍溝仔喎。唔溝，我唔溝仔嘅。結咗婚未啊？嚇？咩話？我有老公㗎。有係嘛？溝仔啊，唔好溝咁多啊！唔好溝咁多啊，一個就夠啦，係嘛？一個夠晒數啦，兩個也好，三個也好，一個夠晒數啦。如果俾你翻轉頭，即係人生可以重新嚟過嘅話，你想唔想換翻個老公啊？定係繼續要呢個老公啊？咁我呢個咯，都係中意佢啊！我翻呢個咯，我第個老公就有好有唔好噶嘛。哦，都係佢好啲係嘛？結婚幾耐啦？好耐啦，79年咯。79年咁，哇！我個仔都好大個啦，所以40幾歲。40幾歲係嘛？係。哦。介紹少咩介紹下？咁好嚟到呢度啊，真係第一啦，真係。以後做嘢都喺佛山呢邊噶啦，係咯，但係就我個心都話咯，喺下你第一時去啊！我話啊，靚仔嚟呢度同埋人賣菜影相喎，得嚟啊，又拉住影相又跳舞，走啦！好，拜拜哈。又影相，哇！現在的。